好，而家介紹翻呢部海康嘅32 channel 嘅 NVR，因為佢其實個設計咧可以有個 Dual LAN，咁因為佢冇 PoE port 噶嘛，咁所以必須要咧用一個 PoE switcher 啦，去處理嗰個 cam 嘅接入同埋嗰個電源嘅問題。係啦，咁而家咧，因為我哋用最簡單嘅方法就 LAN 1呢個咧，佢係自動適應嘅，行 DHCP 就直接咧可以問到 router 攞 IP 嘅。咁因為依條線咧，佢本身如果篤咗落 LAN 2嗰度咧，係要 set 嘢嘅。咁我哋唔搞佢，仲最頭先提過用最簡單嘅方法咧。咁所以咧，我哋借助個 PoE switch 嘅 network，咁啊呢個 uplink port 嚟嘅。呢條線去邊咧？佢就去 router 度，呢條 router 線嚟嘅，即係上網線。即係換句話說，你揾到一條篤落電腦可以上到網嘅線，就懟咗呢度。呢條線係 router 線。咁呢一條咧，藍色呢條咧，就係拎通咗個 ML 嘅 LAN 1，因為要最簡單嘅 set 方法嘛。咁啊 LAN 1去到呢度。咁即係換句話說咧，而家 NVR 連接 switch 就連接咗 router， 咁啊上到網啦，因為通咗啦嘛已經，即係等於拖板原理啫。個窿唔夠，所以就條拖板嚟咗呢度，所以就要駁多條拎 up 去翻 NVR 度，咁令到 NVR 咧可以上到網。咁啲 cam 又點處理咧？啲 cam 就去翻呢紮 port，呢紮你係 PoE port 啦。咁我呢度咧篤咗一支 cam，呢條黃色線咧就篤咗支 cam 嘅，篤咗支 cam，支 cam 喺呢度。咁啊簡單操作，一支 cam 一條上網線，一條就過光線去呢個 NVR 度。咁跟住咧，你會喺個 NVR 個 network 呢一版咧頻道設定呢度咧，佢會 search 咗成個 network 佢揾到嘅設備啦。咁見到咧呢啲有啲剔咗呢啲咧，其實佢係用緊嘅嘢，而我哋又唔需要入去呢部 NVR 度嘅。咁啊，唔好俾佢誤導咗先。呢啲因為其實係對到 model 嘅，係有 model 嘅嘢就唔好，就知道邊支係你要嘅嘢，邊啲係唔要嘅啦。咁下邊呢啲係冇 model 㗎，咁係一個 level 入邊用緊嘅嘢，唔關事嘅。咁咪獨是見到依支咧鬧咗，但係打交叉喎，因為佢係未着㗎嘛，佢係海康嘅，亦都知道啱嘅呢個 model 係啱啦，所以我哋要將呢一支 cam 咧接入去呢一家呢部錄影機，即係話將下邊呢紮列表搜尋到嘅 device 咧就搬上邊先為之原則，因為佢上咗上邊咧先可以認到嗰支 cam 係俾部錄影機用嘅。咁我哋而家就喺呢度咧，就 kick 入去嗰個畫面，呢個剔咗佢，剔咗佢之後咧，因為我哋而家有 EG 嘛，就新增。新增咗之後咧，佢嗰個畫面咧，佢會升咗上去呢一度嘅，因為我撳多咗下，取消咗字。咁擺入去之後咧，就會出現咗咧。佢因為支 cam 咧係未激活㗎，所以咧佢部機咧自動就幫你踢着咗支 cam 狀態剔，而且咧將個 IP 咧 update 咗做另外一個 IP， 自動激活咗佢。咁而家剔咗啦個狀態，咁所以你其實可以去翻呢個即時影像嗰度咧，就會見得到支 cam 嘅畫面嘅。